哦，你要用公仔麵啊，係識啱食嘅。我可以問你幾個問題。哦，可以啊。咁啊，同學，我哋見到你中午食用公仔麵啦，咁啊，你因為出咩原因食公仔麵嘅？生活費唔夠嘅食公仔麵嘅。咁啊，你平時喺屋企，你老豆老母俾唔俾食公仔麵啊？平時話都算少，因為我屋企人成日講話啲麵健康咩，都咩，總之唔健康，添加劑好多。如果唔考慮價錢同埋味道嘅原因，你會選擇食公仔麵喺出邊啲茶餐廳啊？應該茶餐廳吧，好似好多啦，即係乜飽肚。咁我哋覺得公仔麵對於我哋學生嚟講係屬於咩存在？係公仔麵，屬於正餐係零食啊？偏向正餐多啲吧。唔該。同學，我同你科普一下公仔麵嘅健康小知識啦。公仔麵咧，因為高油高鹽，營養單一，所以咧健康。但係你可以係加配菜啦，然後控制食用嘅比率就可以比較健康咁食公仔麵啦。哦。